所以譬如有阿昆頓，今日下身邊有陳健安。Hi 昆頓 Hello 安安，好似好耐冇見你咯，半年冇見你咯。半年係上次係你出碟前咯。時間咁嗰時候。係啦，跟住就李子就冇同你傾到偈啦，所以我跟住好想同你傾偈嘅。係好啊，我都想同你傾偈。因為李子嗰陣想同你傾偈，當然除咗新歌之外，係因為嗰陣李子首唱係喺你嘅音樂會啦。咁嗰個音樂會咧，我就睇晒兩場嘅。我就完全見證住一個 artist 嗰個心臟有幾咁強大啦。地獄又折返人間。呢個心理建設幾咁重要啦。其實真係一個重生嘅經歷啊！係啊，嗰次係因為我係睇晒兩場嘅。咁第一場其實佢唱到中間，我已經發覺，哎呀，佢失聲㗎咯喎，佢仲唱唔唱到落去咧？係第一場嘅中間喎。跟住去到第二場嘅時候，哇！呢個仔不得了喎！復活啊！重生，真係重生係啊！重生之旅，因為嗰次咁啱演唱會之前一個禮拜病，咁已經做晒所有嘢啦，即刻睇西醫啊，中西合璧啊咁樣，咁病之後嗰日就要入去 studio 開始彩排啦，咁嗰陣時都已經唔係好狀態啦，咁去到 show day 嘅時候叫做好似又 OK 啦，咁但係去到中間嘅時候就有狀況咯。係啊，我就聽到你個聲啞晒啦。係啊，冇晒啲假音啊，嚇到我直頭。我嗰陣時係諗緊，哇係咪要 cancel 啊？即係去到中間係咪要腰斬啦已經？係啊，係咪去到我後半點樣？仲有咁多歌咁難唱，點唱落去咧？咁仲要嘅一 part 係 acoustic 嗰 part，出嚟就係唱心裏上有象牙白，淨係得個吉他。嗰把聲大家聽到我咩事啦？聽到。跟住嗰個時候開始係最低點啦。個股市嘅低點嗰度係。但係你慢慢掹翻起自己上嚟嘅喎。然後咧，好掛住咧，係我從來未試過用呢首歌係即係會叫大家一齊大合唱嘅。咁但係嗰個我覺得而家睇翻轉頭咧，我覺得真係似係個天要大家一齊唱。好似表面上係幫緊我去唱，但係其實我睇翻轉頭係大家一齊去抒發緊一啲佢哋掛住嘅人嘅，好似叫係啦，完成嗰個嘅畫面情緒嘅抒發。因為呢首歌對於我嚟講，或者對於大家嚟講係一個我知道一首幾重要嘅一首歌。大家各自每人都會有自己掛住嘅人啊、事啊，或者係寵物啊等等啊，你咁樣咁就。我諗翻轉頭，呢一個係一個看似表面係好唔完美喺我心目中，我唱唔到，大家一齊唱，但係變咗一個好感動嘅live 咯。然後仲要係冇計算過而出現到嘅一件事咯。係啊，我嗰下都係我係忍唔住，我好記得佢我哽咽咁樣佢可唔可以大家一齊唱啊？類似咁樣佢拋句出嚟嘅啫。跟住。我耳機係大聲到咧，大家因為個歐都華個場地咧，因為喺西九竹翠嗰度唱啦。咁歐都華其實個聲咧，你去真係好大聲，先至喺我耳機會聽到咯。咁我知道嗰個 power 係勁到，好誇張。嗰下係好感動，因為我知你認識咗你咁耐，我知你喺台上面個狀態有幾咁唔得，而同時間當你嗰下嘅求救，而台下嘅所有 fans 咧。係接住咗你，而家我都想而家都有啲眼濕濕啊！咁樣講翻，嗰下係真係接住咗你，但係同時間係喎，原來嗰首歌嗰個力量，大家一齊去唱嗰個意義係唔覺意地更加重嘅喎。係啊，跟住我完咗之後，有啲同行嘅朋友話，其實反而佢話我音準冇乜問題嘅，其實係，反而呢個 fragile 呢個脆弱係令到件事更加感動啊！唔會係平時我話唱得好好啊，有嗰個嘅聲要好靚啊，要好 powerful 嗰種，唔係啊，呢種反而係會另一種嘅感動咁樣咯。有翻同學俾翻啲，佢話嗰晚即刻俾翻啲佢唔係個安慰咁樣啦，但係想俾我知道佢睇到嘅嘢咁樣咯。咁我就嗰晚我都安樂啲咯，係。嗰晚喺嗰個狀態度聽到同行俾翻一個咁樣嘅 feedback 嚟，叫做安樂啲、安穩啲，但係同時間其實知道你對自己要求高㗎嘛，有一個咁嘅狀態出現咗，自己當然唔想，但係亦都係困難㗎喎。雖然好似去到嗰個所謂嘅最低點之後，後半 part 你都掹翻自己上嚟少少嘅。
但係嗰個掹咧都真係好勉強地掹上嚟嗰隻嘅啫。其實係好掛住之後，就係、我突然間把聲翻一啲嚟，然後就係唱李子咯。我李子把聲係翻咗嚟嘅，突然間，我覺得嗰個感覺就係好掛住嗰個過程入邊，大家俾咗好多 love 我，而嗰個係令到我把聲唔知點解可以 calm 翻低，calm 翻個人，然後可以繼續唱埋下半場咯。然後我就諗下會唔會係我阿爸都俾啲力我咧，即係會有咁樣諗，因為我就嚟緊下一首就係首唱李子啊咁樣咯。嗰個感覺係我回顧翻係好難得，同埋係好珍貴。然後平時即係我以前可能失聲啦，經歷過嗰啲低點咧，我自己屋企經歷㗎啫嘛。但係今次係大家一齊放曬喺大家面前，一齊見證住真係陪住我跌落嚟，同一時間睇住我起翻身嗰個感覺就係喺低溫嗰度出現咗咯。所以我一路睇，我一路好裏邊複雜嘅情緒，一路就係係好複雜啦，好複雜大家都。跟住就係一路錫你啦，但係跟住呢個仔真係好叻，佢係一個咁困難嘅狀態，佢可以臨危不亂，可以用一個好好嘅心態繼續去撐埋，跟住落嚟佢要去做演出嘅嘢，which is 係見到你好係辛苦嘅，但係你依然好盡力地想去做好件事出嚟，跟住去到第二場，真係重生一樣。雖然係有狀態嘅知道，但係喂嗰件事你冇翻咁上下嗰個心理調節，其實你根本冇可能做到。同埋要多謝西醫。OK，跟住嗰晚其實咧完咗 show 之後，我就即刻去咗診所，去做咗內窺鏡，睇下個聲帶有冇事。咁就起碼知道，我結構上其實冇事，只不過係有啲你唱咗3個鐘嘅基本嘅紅腫啫。因為都驚係咪有時如果再唱嘅時候會唔會中傷？係啊，咁所以我知道，我唔係即係我冇受傷先。咁就食咗類固醇去消炎咯。咁我就第2日再加埋針灸。就係叫咗個針灸師傅嚟到現場，我大概5點零嘅時候，我就瞓咗喺個地下度，跟住佢會幫我針灸，跟住就咦，好似翻去一個我覺得接受到嘅狀態啦，大概可能70%咁樣咯。咁就第2場就哇，我都叫做我覺得叫做過到自己個關咯咁樣咯。咁同埋係好即有睇第一場嗰啲，其實知你個狀態有幾唔好。係啊，我諗大家都好擔心我第2場唱唔唱到咧。同埋嗰啲高音位你唔收喎，你照扯喎。同埋第一場咧，我中間仲經歷緊一啲，我唔見咗啲假音啊，出唔到啲假音啊。係啊。我揾咗第2啲位唱爆上去啦，點樣實音衝咗上去啦，係你一種 texture 嚟嘅。喺度一度 show 嘅時候一路揾咯嗰下。跟住我睇到一個 post 好好喎，佢睇得好仔細，喺 Flex 佢話好似佢見到我好似一個運動員嗰啲咧，就好似跑唔喐啦，繼續揾唔同嘅肌肉去支撐住自己身體完成。跟住佢話我體育精神真係好好啊咁樣咯。跟住我嗰下真係揾緊唔同嘅聲音咁樣，所以好多謝嗰晚或者有出過post 嘅所有人，因為我睇晒，基本上都睇晒，而我覺得大家真係我冇諗過好多愛喺入邊咯，大家都好錫我咯。一個咁難忘嘅演出，當然同你當初嘅構想好唔同，但係出咗事，同時間救到場，完成到件事。而家過咗幾個月啦，頭先同你講，你仲咁大感受喺度嘅。係啊，因為其實好少可做 post 演唱會嘅訪問㗎嘛。其實演唱會前又唔可以講啲乜，演唱會後又好似好快就要一個新嘅 project，又講其他。其實我都未有時間同大家分享下中間其實發生咗啲咩事，所以其實咁樣傾偈係我都可以抒發下，大家都要都可以俾大家知道下，其實我喺台上邊感受到啲咩，經歷緊啲乜嘢，所以好多謝你咯。好啦，咁當然演唱會完咗幾個月，亦都出咗李子啦，啱啱亦都有你嘅新歌派台啦，新歌叫做課題分離。你嘅曲係 Oscar 嘅詞，係小童編曲，你同小童一齊監製，都係呢個班底啦。其實，好啦，呢首歌你作嗰陣諗咩㗎？2017年啊，哇個 demo， 哇，係啊，2017 9年前啊，其實仲早過，我睇翻係早，係啊，9年啊，啱啱好，今年9運啊。
OK，九年就攞翻呢首，竟然咁啱攞翻呢首歌出嚟，係早過一吻穿越46億歲，早過第一首歌，同告別的藝術寫嘅，係，但係都係 within 嗰半個月，嗰段係最 emo、最低潮嗰段時間寫嘅，咁個 demo 都係偏向係你知都係英倫啊，英倫式嗰種自己一個人啊嘅 emo 嘅感覺，咁我係撐唔翻最 raw 最初嗰個嘅 demo，但係嗰陣時咧有一個女歌手要嘅呢首歌㗎，人買咗，佢 hold 咗呢首歌，咁詞亦都填埋，咁我所以嗰陣時我自己有個 demo 就係已經填咗詞，我自己有唱過嘅一個 demo 啦，而嗰陣時嗰個女歌手係顏卓靈，但係佢之後就冇再出歌，咁就一直就擺埋咗呢首歌喺入邊，咁係去到某一個位係Oscar，佢因為其實好多 project 佢都聽過呢首歌，佢不如提議，不如轉一轉個編曲，跟住佢俾咗少少啲 reference 我，佢話咦幾有趣喎，跟住我就試下編，跟住我覺得幾啱 feel 喎，然後就再俾公司聽，啲公司又覺得好喎，跟住 Oscar 就好快就俾一個提議，佢話我有 feel 喎，我有個題材，因為近排可能睇 Facts 啊，又或者睇好多社交平台都講緊關於課題分離呢一個嘅 term，亦都有講過本書叫做《被討厭的勇氣》，咁成本書嗰個其實就係佢就演繹緊課題分離呢一個嘅 concept， 人與人之間好容易好多紛爭，其實就係嚟自我哋過度干涉別人嘅課題，又或者被干涉自己嘅課題，咁撈得亂七八糟，咁就變成咗好多嘅紛爭啊！亦都一樣嘢同我自己呢1-2年個狀態好啱嘅就係如何活得自在咧？咁就係要學識課題分離呢一個，或者係唔係叫學識啦，或者係可以喺課題分離呢一個嘅概念入邊攞到啲刺激去思考下，究竟其實原來我自己有冇去過度干涉別人嘅課題，令到自己乜都攬晒上身啊，會內耗啊，咁我就好有共鳴啦。我覺得你係呢個人嚟嘅喎，其實係啊，我覺得某個階段嘅自己係啦。你係好在乎人哋嘅感受，係在乎到有時唔記得咗自己嘅感受。以前而家要學咯，所以我諗呢首歌其中一個咁，其實每一首歌做嘅時候都係一定係先係提醒咗自己，同埋Oscar 佢自己都提醒自己，因為佢都係會容易因為人哋嘅課題去內耗嘅，或者係共情感太重嘅人咧。係，咁所以我覺得嚟到依家呢個階段咧，我覺得好有趣㗎。我2017年嗰個好似睇咗一個過程，嗰陣時係好 emo 嘅狀態，去到而家呢個編曲係自在輕鬆，就似我依家去到可能單飛7年啊呢個階段嘅狀態嘅，sorry，係啊，單飛7年呢個狀態嘅自己咁樣咯。亦即係其實呢首歌見證住你自己個人成長嘅變化。係當初係記錄住一個好 emo 嘅你，當嗰個編曲都可以幻想到係偏 sad 啦、偏慢啦，係有機會俾大家睇。原來改一改個編曲，改一改睇件事嘅角度，可以係完全另外一個世界。跟住而家就係一個可以嘗試學習活得自在啲、chill 啲嘅陳健安。係因為其實都呼應翻我上一隻碟入邊伊甸有歌，伊甸有歌其實係我形容緊一個我希望嘅世界啦。有一句歌詞就係情勒與內耗壓迫標籤，最終只當笑話吧。隨你想法無視他，所以其實入邊係我希望有呢個嘅伊甸園。就我呢個世界希望情勒可以冇咗啦，內耗呢個狀態，大家希望都可以做到一個，我當有人再情勒我嘅話，或者我再
因為咁樣而內耗嘅話，我當一個可唔可以當一個笑話去面對佢，去面對佢咧？咁所以喺呢個編曲再加呢個睇落好似好認真、好沉重嘅課題嘅咁樣碰撞之下，我覺得有個咁嘅火花，係啊，同埋希望有一個咁樣嘅狀態，大家去去討論呢啲比較沉重啲嘅課題咯。因為我哋成日都聽緊情勒都係俾其他人情緒勒索自己啫，但係喺你呢首歌裏邊，我睇到嘅係自己勒索自己，係喎，有啲嘢其實係真係自己安俾自己嘅啫喎。有好多時候你允許咗別人有第一次嘅情勒咧，佢就佢唔使再出力㗎啦。係啊，即係你自然會。其實好多 situation 嘅，你課題分離，你呢個職場啦，有啲同事話可唔可以幫手做呢樣嘢啊？跟住我唔識啊咁樣咧，咁但係 suppose 唔需要咪學咯，即係你可以咁噶嘛。但係如果你識嘅話，好啊，我可以啊，幫你啊。但係第二次，從此可能就將嗰個 job 就推咗俾你，然後你就不停去越孭越多。因為你有咗第一次允許，所以呢首歌其中一個比較大嘅角度同埋篇幅就係其實比較少人講嘅，就係其實我哋好所謂被人情勒嗰個人其實都有責任，因為你打開咗個門，因為你容許。係啊，你容許咗人哋就會呢個打蛇隨棍上。最弊係你容許第一次，有第二次，有第三次，當你發覺唔對路，你 say no 嘅時候就好難㗎啦。係啦，同埋對方就會點啊？你咁都唔得咩？係啊，會咁樣嘅狀況咯。咁再加上咧，其實除咗啲職場呢啲，其實職場都可能未算係最難搞嘅嘢。最難搞嘅可能係親人啊。你有血緣關係啊，又或者係另一半啊，有好多唔同嘅狀況，可能都會令到你我又想保持一段關係，但係咁樣講清楚又驚可能會斷咗嗰個關係。呢個係我諗大家最難去處理嘅狀況咯。所以我成日都講話呢個講嘅好容易嘅，係啊，但係起碼我覺得起碼講咗先啦。又或者有啲人同埋 bear in mind 先，係啊，有啲人收咗聽咗首歌，咦原來係可以咁樣諗嘅，原來係自己錯，或者有機會係做得唔夠好，係啊，原來係我自己勒索緊自己，原來係我允許咗別人去勒索自己，未必會用呢個角度去諗噶嘛。咁所以就希望係咯，都係可以令到大家可以 brainstorm 到。有時嘅辛苦係其實如果你肯自己退下一步，肯放過自己嘅話，嗰條繩就放開啲㗎啦，已經。係啊，跟住或者我見到身邊有好多朋友都係呢一啲嘅狀況嘅。咁咧，我有機會可能我都會為咗可能幫佢解決，但係其實佢作為可能聆聽者或者作為朋友嘅時候，有時1次2次3次你咁講，其實我已經俾咗啲提議你喎，但係其實原來你冇改嘅話，我都開頭如果以前嘅我都會覺得我受傷啊，因為我講完你又唔做。Yes。我嘅課題啦，呢個就係我而家學識係咩咧？我而家學識係咩咧？我講完，你做唔做？你嘅事係啦。再係咁，我第3、第4次我已經講過㗎啦，我就改變我嘅心態，就係你嚟呻嘅啫。係啦。我做好呢個俾你愛嚟，我做樹窿係啦，我就樹窿係唔出聲㗎嘛。要記得係啊，樹窿係唔使俾反應噶嘛，係純粹我係垃圾桶，我幫手食晒啲垃圾就 OK 啦。因為其實我係繼續愛對方，我係視對方係我重視呢段關係咁樣噶嘛。咁我就要識調節呢一個嘅唔好俾意見可以俾意見，但係要分清楚你唔係命令緊佢去做一啲嘢，呢個都係我需要跟你。係啦，因為佢都有佢自己嘅諗法，或者佢嘅課題佢未完成啊。係啊，所以係啊。頭先我一路搭車嚟聽歌諗緊嘅時候，我都覺得樹窿呢件事對你嚟講，你不斷都做緊樹窿嘅嘢。係。食好多垃圾，食好多負能量，同時間以你嘅性格，你應該都將唔少嘢孭上身嘅。係。呢個課題分離其實對你嚟講都真係重要嘅喎，如果唔係，你會砸死自己嘅喎。我已經係高級樹窿嚟㗎啦，依家
高級樹窿。係啊，你 iOS 好升級係啦，好高 level 噶啦。因為我大概知道其實我個角色係啲乜嘢。我係俾個地方佢講或者佢打完嗰啲字啦，寫完之後其實佢呢個寫嘅過程已經梳理咗啲嘢㗎啦。咁我就會可能有時可能收到啲 DM，我回應嘅可能一個 emoji。我俾佢知道我睇咗，我就唔會有再過多嘅俾意見啊，或者任何嘢咯。咁我就自己嗰個boundary 要學識學呢首歌嘅學識嗰個界線喺邊度，唔好逾越嗰個界線。咁起碼守住自己嗰邊條界線先。係啦，咁我所謂嘅高級樹窿就係我識畫嗰個邊界，點樣去保護好自己，點樣去知道我嘅服務啊。係啊，如果你講係啦，我嘅服務係得呢度嘅啫，過咗嗰啲唔關我事，唔關我事咁樣咯。所以可以繼續DM 你，繼續寫嘢俾你睇，繼續同你生。但係你可以做或者你通常會做嘅就係我睇咗，係已經好足夠啦，我覺得。我相信即係喺你嘅音樂作品上邊，之前講過唔同課題都會提醒到大家唔同嘅。而課題分離呢件事，呢首歌今次就提我哋條界線點畫啦，點樣去唔好勒索自己啦，對自己好啲先啦。起碼呢件事要呢個係大家都需要學嘅課題。陳景安學緊，Oscar 學緊，大家都學緊。係，咁你Oscar 俾咗呢份詞呢個題目你，當你演繹啦係嘛？去咀嚼同埋去演繹嘅時候，係咪都有一路唱或者甚至首歌出咗之後再聽都會有唔同嘅得着或者唔同層次嘅嘢去了解到再多咗嘅？首先就係諗緊嗰陣一開頭收到嘅時候，我睇下用咩方法去唱咯。我開頭俾個 brief 佢嘅時候就係內耗，我容易內耗嘅人可能係陪伴者啊，陪伴者最容易出現呢一個嘅狀況啦。咁所以佢有歌詞入邊有一段係 last chorus 嗰度嚇，原是陪伴者必經課堂，呢個係我希望特別想share 俾你做緊作為陪伴者嘅人聽先啦。我就係聽到呢句就諗起你個樹窿嘅狀態咯。係啦，又或者我陪媽咪，或者你而家可能照顧緊一啲需要被照顧嘅人嘅狀況，我係關心嗰個陪伴者咯。咁所以我自己去演繹嘅時候，同平時嘅 pop song 真係好唔同啦。今次似係敘述一個嘅狀態，亦都唔會有好多嘅我反而要收好多技巧咯。喺錄音嘅時候，我記得最後我係坐喺張凳度就咁揸住張凳咁樣去唱，因為呢首歌佢唔係直接好似情歌去咁樣講一個故事，佢係偏向係文青啲嘅內容啊，佢已經係已經好足夠喎，亦都唔需要好矯情嘅狀況去演繹出嚟。咁所以開頭就同小龍夾嘅時候就係掹走幾多嘢？係啦，減到直頭，我記得小龍話唔好開聲啊，跟住話不過呢首應該唔使開聲唱啊。跟住我去到 studio 嘅時候，咁嚟咯。OK。咁就即刻入 studio 就可能係2-3 take 㗎咋。你錄耐咗我就開咗聲，可能就未必係嗰種好 breathy 或者嫌你把聲太靚。係啦，或者好輕巧嘅好 raw 嘅狀態。咁所以我記得錄嘅時候有啲 technical 嘅嘢就係比起平時嘅歌啲可能啲字頭啊輕啲啊細啲啊，就冇咁一粒字咁樣去咯。即係嗰陣如果係個 chorus 係即係如果我平時唱用力啲，當然都想你會過得很快樂，可能咁啦。但我記得 studio 係我成日係拉住嗰啲字頭咧細好多，即係當然都想你會過得很快樂嗰啲少少難蒙咗嗰條線條啲嘅啲嘢，唔係咁樣 choppy，咁就我覺得我同小龍都覺得，咦好似啱呢首歌個編曲，或者我嗰個狀態係啱
啱啲咁樣去演繹，咁樣去演繹咯。所以今次聽嘅時候都覺得，咦，陳景安把聲係有啲唔同咗嘅。係原來係要專登去做呢個狀態出嚟添嘅 mixing 都係啦，所以小童去 mixing 嗰把聲，你好似聽兩把聲，有兩把聲係一令到有嗰個依家聽到嗰個呢個 texture 咯，同埋嗰個我諗成首歌講編曲個 vibe 上邊，我係想我開頭同小童講話我想呢首歌係似啲retro 啲嘅感覺。跟住我哋就研究究竟你想要英國式啲嘅 retro 啊，或者係幾咩年代嘅 retro 啊？跟住我開頭我都唔知啊，但係我哋就去到某位就拋開咗呢樣嘢。總之你俾你整咗個感覺出嚟係好港式啊！跟住我就拋咗啲唔同嘅畫面啊，或者我錄嘅時候都有諗起呢啲嘅單位嘅，可能 The Pancakes 啊，My Little Airport 啊，或者係達明一派啊，新青年理髮廳啊，等等呢啲可能比較偏向indie 啲嘅畫面去錄呢首歌咁樣，呢啲係個 mindset 嘅，唔係未必真係用緊唔係嗰個聲，嗰啲聲音，但係有個咁嘅 mindset 同咁樣嘅狀態去錄或者去同小龍去係自己做嘅，唔係作首歌。所以我今次呢首歌其實我自己去揼個 demo 嘅時候咧，大家聽到個 intro， 我已經係最後係有用翻呢一條吉他個 lines，因為我覺得好好聽啦，同埋嗰個 lines 已經係帶到嗰個 mood 即刻出到嚟啦。所以我冇同小龍講話要 keep 咧，小龍話好好聽喎。keep 啦，咁佢就已經 keep 咗做intro 同埋music break 變咗一個好佢覺得好聽好 signature， 即刻帶到入 mood 嗰個嘅狀況嗰個狀態咯。課題分離呢首歌喺點講啊？一個輕鬆嘅狀態去傾一啲好認真嘅嘢，which is 其實都好嘅，因為起碼係唔會一嚟就已經俾個 melody 推走咗你先。輕鬆嘅，我哋接收咗先，跟住慢慢再去 depth 歌詞內容，再去可能喺唔同嘅訪問當中睇下陳景安有啲咩想同大家分享。呢件事係好嘅，同埋呢一個題目啊，我覺得大家都需要去理解多啲嘅。係啊，身邊實在太多，實在係自己經歷自己嗰啲咧。又或者係華人社會啦，係啊，華人社會華人嘅咁重視家庭，重視關係啊，係啊，重視關係，重視家庭。好多時候俾一啲嘅。可能係好多時候都係父母啦，或者上一代啦，可能佢哋習慣咗嗰個情緒勒索啊。你要聽好多㗎啦，我都係為你好啊，或者啊，唉，我都一把年紀啦，即係會講呢啲，你就當俾下面阿爸，俾下面啲老人家，即係呢啲係其實係劇集嗰啲嘅狀態嚟㗎嘛。但係其實大家都知係歪理嚟㗎嘛，都係。係啦，但係就成個渲染咗一個狀況就係。work，而係真係可以令到嗰件事成功到，其實冇解決到個問題，只不過係冇咗個紛爭。所以我有一個 IG post 我都講話，其實可能因為你冇認真有一段真正嘅鬧交紛爭，其實係一個好唔坦白嘅狀態嚟㗎嘛。反而就係因為呢啲唔坦白，令到關係會疏離咯。而唔係因為你解決咗嗰個唔鬧交。唔好鬧交，我哋唔好鬧交，係啊，即係有時狠地鬧一場，可能係好事嚟嘅。所以我分享咗阿芙莉蓮咧，因為近排好似睇《葬送的芙莉蓮》嘅一套動漫啦。咁佢入邊講就係話好可惜我哋冇好好鬧過一場交，冇真正面對大家其實應該要面對嘅問題啊。呢個。每次即同你傾偈，你嘅作品當然有你嘅嘢想講，而同你溝通當中，我哋會吸收再多啲，知道你背後想諗咩，或者你睇緊嘅嘢會係點樣。因為始終我哋唔會睇晒所有嘢㗎嘛。咁喺呢啲唔同嘅分享當中，堆疊，我哋會了解或者係再吸收多咗。你 base on 每一首作品上邊你想講嘅嘢係乜嘢？點解會有呢啲出發點？課題分離呢件事係我哋仲有好多嘢要學，有好多嘢要去了解，有好多嘢要去問自己，同埋問人哋點樣去溝通，點樣去攞翻一個相處上面嗰個 boundary 嗰個界線喺度，好重要。多謝你呢首作品，係啦。咁下首歌
會係幾時啊？今年。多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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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多謝昆頓。係，咁我哋下首歌再傾偈啊。好啊，拜拜，拜拜。